提升个人市场价值，人人俾 like。我系 Hubby， 之前参加公开考试，但系整体成绩唔算突出，又冇咩工作经验，又冇咩专业知识，觉得人生好似冇乜方向咁。从商科嘅概念嚟睇，当时嘅 Hubby 系冇咩市场价值。究竟点样先可以将 Hubby 嘅市场价值大大提升啊？我哋可以透过 value chain concept 嚟解释得到。concept 包括研究调查工作 R&D、采购 purchase、生产 production、营销 marketing and sales。而家就由 R&D 开始。我当时喺度谂，究竟咩方法可以增值自己呢？咁我就周围揾一啲课程睇可唔可以报读啦。之前听过一啲师姐讲 ，Ivy 嘅课程比较实用，连受性又高，所以我就决定报读佢哋嘅课程。要生产一件成功嘅产品，就要配合到市场嘅需要。咁课程都唔例外，教嘅嘢最紧要系迎合社会嘅新趋势，同埋培育到一啲业界需要嘅人才，去帮助行内嘅发展。下一步就到采购啦，要成功令学生增值，自然要有好嘅老师同埋完善嘅设备啦。我记得教我哋嘅老师全部都有丰富嘅经验，而且业界有好多人脉嘅网络。为咗令我哋更加熟悉行内嘅业务运作，学校提供咗好多模拟嘅实习机会俾我哋，就好似模拟嘅零售商店咁样。经过采购之后，下一步就系生产啦。喺生产嘅过程入边，要加入一啲元素，令到产品增值。究竟要加入一啲乜嘢嘅元素，先至可以令到 Hubby 嘅市场价值提升呢？在 Ivy 嗰几年，曾经有不同的实习机会。我试过在香港贸易发展局嘅啲展览做个 helper， 亦都喺啲 shipping 公司度做个 intern， 得到宝贵嘅实战经验。我仲记得我哋嘅系每一年都会在老师带领之下一起搞年宵摊位添啊！呢位就是工商管理系的王 Sir 啦，佢今年带领住同学做呢个年宵摊位。因为我哋嘅课程咧系好着重咧学习同埋实践嘅，而呢个年宵嘅摊位咧，其实咧帮助学生啦，将佢书本入边内容啦，实践喺现实生活之中。由他們去投這個攤位、設計的產品，甚至去安排工作那邊都是由他們一手一腳包辦的。這個就是我同系的同學 David， 他上年都有搞年宵攤位的。是的，其實搞過年宵其實大家都會有一個好的經驗，因為其實我大家都是由零開始，什麼都沒試過做，跟住去試下去、不如去試下從啲廠商傾下啦，睇下可唔可以試下平啲啦，諗下我哋啲學生嚟嘅咋，可唔可以收平啲啊？咁去到最尾，甚至係真係投標嘅時間咧，就會大家啊氣氛真係好熱烈喎！如果大家都好激烈咁去爭個單位嘅時候，大家投入度會高啲喎。咁其實當中我真係會學到好多嘢啦。要在職場上面有價值，最重要就是有人際關係、溝通技巧和見識。怎樣才可以提升 Hubby 在這幾方面的能力呢？我的性格比較外向，所以我老師推薦了我去做 PDC 學生大使，和師弟師妹一起分享我自己的經歷。在當中亦都參加了不少的活動、周年酒會和大型的展覽等等。我們希望就不是說只是教你知識，希望是幫你找到你自己人生那條路，所以推薦你做這個 VTC 大使。咁我哋見到咧 ，Hubby 同埋其他嘅學生喺裏邊亦都可以學到一啲嘅團體合作精神啦嘅重要性嘅。出嚟嗰個嘅自信心咧係即係大咗嘅。咁再加上係即係你有個經驗咧，同唔同人去溝通啦，個溝通技巧咧亦都係好咗好多嘅嚇。另外，老師仲推薦咗我去做中國及國際商貿校友會嘅外務副會長，令我見識得更多。因為我哋成日都要同校友事務處嗰邊咧好多嘅交流嘅。咁其實如果係一個學生咧，同我哋交流其實唔係咁容易嘅，都同校友事務處嘅關係保持得唔錯嘅。咁繼續加油啦！多謝啦。喺營銷嘅角度嚟睇，而家嘅 Hubby 已經有足夠嘅市場價值，無論喺升學同埋就業兩方面都有一定嘅優勢。我有今日嘅成績，真係好多謝 Ivy 嘅老師。我曾經俾人笑我冇樣叻，又冇自信，係 Ivy 嘅老師俾我支持同埋鼓勵，令我有翻自信。读完高级文凭之后，入咗香港浸会大学修读学士学位课程。相信佢喺 Ivy 所学到嘅嘢，对于佢日后喺职场上面嘅发展有一定嘅帮助。而家嘅我已经对未来有明确嘅方向，就系希望能够喺毕业之后喺企业传讯呢个行业作出贡献。